咁喺荷蘭咧有冇荷蘭鬼呢？咁我哋依家就喺鹿特丹格仔屋嗰度啦。咁呢度最出名咧就係拍咗成龍我是誰啦，同埋咧呢度係有一間鬼屋嘅。咁個鬼屋咧係65號，咁個故事係講入邊係有個 poltergeist係搞亂嘅，有時就係喐啲嘢啊，有時有咩聲啊，有時敲門聲啊，但係咧冇咩故事講係好驚啊，是好出色嘅。咁齋係個故事係嗰間屋係有鬼，係冇咩講個鬼喺邊度嚟啊，是有人死啊，是有咩係齋講嗰間先有間鬼屋啦。咁個間屋個位置咧係喺都喺一個大square 嗰度嗰邊嘅，咁就行經過你可以自己 feel 啊，但係我覺得唔係 feel 到嘢，同埋都見到係都有人喺入邊住嘅。